Yo，歡迎大家收睇智能市場。咁今集為大家介紹嘅就係中興 ZTE 嘅手機。咁我手頭上呢部就係 Grand S2 LTE，LTE 即係 4G 啦。咁其實我手頭上呢部咧就係行貨嚟嘅，行貨價錢大概1700蚊左右。1700蚊有 LTE 的，而且佢係一個賣點嚟嘅。不過以我所知呢部機亦都有其他賣點嘅。第一佢頭先講咗啦 4G 啦，第二就係佢可以其實佢係可以掹殼嘅。可以換電嘅 ，which is a good thing。係啦，而家好多機都開始冇得換機，冇得換電。咁我覺得佢有得換電係好事嚟嘅。咁佢後置鏡頭13萬像素啦，前置咧就有200萬。對於我嚟講 OK 啦 ，not bad。咁中興我講真係未用過，但係就咁睇而家呢部機手感揸上手 OK smooth 嘅 not bad。佢個界面等我睇睇先，咦個 mon 好似唔係幾掂喎。咦 OK 喎 ，sorry 個 mon OK 嘅，係啦。咁佢用緊自己嘅界面啦，但係都係 Android 嘅4.3啦用緊。So I think it's OK 係啦 ，Android 4.3。咁呢部機對於我嚟講係低階嘅，咁1700蚊 ，it's a right choice you can try。咁今集講住咁多先，其實呢部機賣點真係冇乜特別。我覺得佢好似 Samsung 嘅 Note One and Note Two 係咯，所以我係唔會買嘅。咁就今集講住咁多先，我趕住食飯，係咁多，唔爭先，拜拜。